姐咧，佢充滿一份好感恩嘅心情咧，佢將佢嘅過去分享俾大家，因為佢而家已經揾到真正嘅快樂同埋真正嘅愛。咁啊，原來快樂咧喺我哋好近嘅，祝福亦都可以隨手可得，只要你願意打開你嘅心門。咁咧，我哋唱詩班同我哋演一首《榮服耶穌》。世間哪裏有真歡笑？哪裏有真情意？問為何生老病死？與浮萍飄泊萬里。人生咧有時真係好多疑問，想揾愛，想揾安全，想揾平安，想揾喜樂。頭先睇到女仔個樣真係唔似一個爛賭嘅人。今朝早咧就搭車嘅時候，即係有個老友記問我，話俾我聽啊，啲後生仔好好人喎咁樣。我話係啊，信咗耶穌真係好好人嘅，我以前打阿媽㗎。唔係啊嘛？睇落我個樣唔似我。我記得咧，我喺最近咧就亦都識得一對夫婦，人生咧亦都經歷好多嘅波折，親人相繼嘅離去，自己嘅太太有病，但係佢哋信咗耶穌，人生就改變。今日咧喺呢度咧又有明明白喎嚇，俾啲掌聲佢啦。